係 Apply AI Lab 嘅 Tona。首先今日感謝 Albert 幫我哋組織呢個活動，亦都感謝各位同工喺暑假百忙中抽出嚟啦。可能好多都係翻半日，當值半日，其實晏晝可能係 off 嘅，都感謝大家抽呢個時間。陣間咧，阿 Chris 啦，我哋兩個 co-founder 同埋 Isaac 我哋所科負責，我哋都會一齊輪住同大家做啲分享。今個 run down 好簡單嘅啫，我哋首先 Chris 啦會同大家講 Vibe Coding。大概係8個字到啦，跟住轉頭我就會去講 Academy， 即係我哋嗰個 AI LMS， 會講一啲學校同學科點樣用啲 tool 同埋 system。轉頭就會有個小嘅 break， 大家可以去廁所啖水，跟住翻嚟咧就會講 Isaac 就會講數學科，然後 Chris 就 wrap up 翻啦，我哋成個嗰個 ICT 啊裏面嗰啲 resources 同埋啲嚟緊新嘅 features 嘅 preview。我都好快地講一句我哋公司少少背景啦 ，Apply AI Lab。頭先 Albert 都有講到啦，我哋係有中文科、英文科4個 skills 啦，普通話、AI 互動同埋嚟緊會講嘅 LMS 及 Academy 嘅 platform。咁so far都好多校用緊我哋嘅，呢個都夠啦，而家都係100幾間以上嘅中學，即係唔同嘅 banding 都用緊我哋嘅唔同學科嘅 platform。之後有機會都可以多了解。咁我事不宜遲啊，交俾阿 Chris 嚟講一講我哋第一部分 Vibe Coding 先。我俾少少掌聲。歡迎各位老師今日都真係抽空嚟到今日嘅 sharing 啦。都多謝 Albert 俾個機會我哋去做一啲 sharing 嘅 session 嘅。咁今日要講嘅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新嘅 topic，Vibe Coding。咁可能咧老師喺 YouTube 都見過一啲唔同嘅Vibe Coding 嘅嘢啦。咁我哋呢個 website 咧，其實都係 Vibe Coding 做出嚟嘅，入邊所有嘅 animation 啦、效果啦、menu 咧，都其實喺而家嘅呢個AI 嘅年代咧，係唔需要用到 coding 就可以做到咁樣嘅效果㗎。咁我會舉一啲例子嘅，咁但係開頭咧我都整咗個 PowerPoint，個 PowerPoint 咧都係基於即係當然我哋有一啲嘅GPT generate 嘅內容啦。咁但係咧個 PowerPoint 都係Kimi 國內嘅一間即係 AI 嘅公司啦，可以根據AI 嘅 Markdown 做一個full blown 嘅PPT 嘅。咁首先要講嘅咧就係在座可能有好多 ICT 嘅老師啦。咁喺 coding 嘅歷史入邊啦，開頭我哋我記得我嗰陣時中學嗰陣時係學 Pascal 嘅。咁 Pascal 呢樣嘢咧，亦都開啟咗一個coding 嘅一個大門啦。咁我中學嗰陣時都可以原來可以做啲唔同嘅嘢嘅，唔單止係一啲 algorithm 甚至 Pascal 入邊其實都有圖像嘅，可以畫圓圈嘅，可以用嗰個聲音嘅 frequency 去出唔同嘅聲音嘅。呢一啲嘅功能係我嗰陣時覺得非常非常之有趣啦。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當你升 level 啦，去到大學嗰陣時，你可能要學 C++啦，可能要學 Java 啦。咁嗰啲嘅 syntax 嗰啲 memory leak， 如果老師知我講乜嘅話咧，其實係好難去控制嘅。或者語言 coding 嘅語言，而家學嘅Python 啦、JavaScript 啦，點解會咁多人用咧？原因佢係一個 high level 嘅語言，係嘛？咁所有嘅 context 都係簡化咗嘅。咁所有嘅語言咧，你可以發現喺個 history 入邊咧，其實係越嚟越簡單嘅，方便人去用嘅。咁有冇一種可能就係去到最後，我哋可以用 natural language， 用自然語言，用廣東話、用英文去做呢啲嘅 coding 咧？咁喺以前係做唔到嘅，或者啱啱 GPT3、GPT4 嗰陣時，可能老師都用嚟做 coding， 但係出唔到一啲效果，成日出 bug。咁但係喺而家咧係可以做到呢啲嘅效果啦。首先我要今日如果大家有留意 A 圖嘅 website 啦，會見到呢一個嘅 coding 嘅一個 demo 啦。咁係一個DICE Analytics Studio 嘅。咁入邊咧其實就係去模擬一個大數法則。如果我有5個呢個 dice 啦，咁而家嘅情況就係有2個係1，咁有一個係5啦，一個3，一個4啦，係嘛？咁嗰個2、6呢啲 face 都冇出現嘅。
如果係100嘅話咧，咁嗰個probability 就更加 balance 啦。如果係1000嘅話咧，咁又更加接近嗰個理論上嘅一個大數法則嘅一個計數啦。咁我哋都仲有個 extra 嘅 addition 嘅，就可以加一個叫做 weighted dice 出貓。假設我喺 phase 1嗰度咧，教佢個 bonus 10%增加個重量 ，start the simulation。今次見到咧1嗰個比例咧就會高好多啦。咁呢一個嘅一個 HTML file 入邊嘅嘢好複雜。你見到 run 1000個，佢唔係一個個咁樣 run 嘅，甚至每一個 dice 每一個面都有唔同嘅顏色嘅，係嘛？咁喺咩情況之下佢會一次過 roll 30個 dice、50個 dice？咩情況之下佢會展示呢啲咁靚嘅 dashboard？咁其實需唔需要人再去俾指示咧？其實 AI 已經可以慢慢磨合到你哋嘅需要，甚至如果你係用一啲嘅 IDE 去同佢傾偈嘅話咧，佢可以知道你中意嘅 style 係點樣嘅展示嘅。所以呢一個係一個新嘅一種 power 咯。呢一個嘅 page 每個人都可以喺15分鐘之內完成嘅。係啦，我講緊係真係15分鐘幾句曲就可以完成啦。咁我頭先準備咗啲 PPT 啦，但係更加多嘅係一啲 test 可以俾老師睇一睇，究竟可以做到啲乜嘢效果，用啲好簡單嘅 prompt。咁今日講嘅 topic vibe coding 啦，有少少背景嘅。即個 vibe 我其實都諗緊 vibe 係咩嚟嘅咧？咁 Google 嘅意思咧就係 a person's emotion state or the atmosphere of a place as communicated to and felt by others。咁呢一個定義唔係我講出嚟嘅，係開頭一個大佬叫 Andrej Karpathy。咁佢就係 OpenAI， 你 click 落去佢個info 啦，你見到 Director of AI at Tesla、Founding Team at OpenAI、Stanford PhD。所以咧係一個 AI 界嘅大佬嚟嘅。咁佢出咗個 post 就話有一種新嘅 coding 啦，叫做 vibe coding。咁咧你就係 fully embrace the vibe。咁呢樣嘢係咩嚟嘅咧？嗱，你用 Cursor、Composer、Sonnet 啦，或者係 OpenAI， 或者係基本上每一隻嘅 large language model， 佢喺個底層入邊已經知道、了解到 coding 嘅 knowledge， 甚至 AI 喺 coding 入邊咧已經贏過好多嘅一啲Olympic level 嘅 coding。咁喺入邊嘅話咧，你見到佢嘅 coding 咧，嗱而家唔係俾嗰個數據流 ，decrease the padding on the sidebar by half。咁就可以縮細嗰個display 嘅嗰個界面啦。所有嘅嘢都係 natural language， 所以英文咧變咗英文啦，或者普通話啦，或者廣東話啦，喺未來咧可能係 coding 一種新嘅語言。咁但係咧喺 coding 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好好嘅一個effect 嘅。咁原本你要學 coding 啦，學 HTML、學 CSS、學 PHP、學任何嘅 language 咧，其實要學啲 function 都係好複雜嘅。咁而家嘅一個直覺嘅寫程式嘅或者語言嘅話咧，你只要知道有呢個工具，你就可以叫 AI 運用呢個工具幫你去做下一步。咁入邊嘅話咧，嗱我舉個例子啦，我哋 SEO Academy 都有呢個功能嘅。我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咁喺 vibe coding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level 嘅。我首先講咗最淺嗰個 level， 就係你可以好快咁樣 generate 一個 HTML file。放大少少呢條。好，係啦，我讀出嚟個曲啦。咁我想假設咯，我舉個例啦。我想 generate 一個simulation of solar system 太陽系嘅。咁我叫佢 label the planets 啦。喺 Academy 會幫你寫一個 HTML 嘅 code 啦。
development 嘅 version。一樣嘅，我嘅 prompt 就係 generate a simulation of the solar system, label the planets。咁你見到個 AI 咧係幫我整緊個 HTML 啦，同埋而家幫我入緊一啲 CSS 嘅 display 嘅。咁就已經出咗嚟啦。當然啦，嗰個 rotation 嘅方向咧，嗰樣嘢係需要大家再去調㗎啦，係嘛？但係一種咁嘅 illustration 可以好快通過一句 prompt 就可以出到嚟。咁如果你係想更加去改佢嘅，例如我想佢哋 rotate at the same direction。即係有啲 clockwise， 有啲 anti-clockwise 啦。今次所有嘅 planning 都係clockwise 咁樣轉。咁其實創意係個極限嚟嘅，你可以加月球啦，加唔同嘅星球啦，甚至你可以，我哋呢度有個 web search 嘅，你可以用 web search 跟住 connect with real time data， 展示而家究竟地球喺邊個位，或者係用咩速度去 run 嘅，呢啲全部都係大家嘅創意係可以發揮嘅。咁vibe coding， 我舉咗啲例子啦，其實喺15分鐘之內可以做到啲乜嘢 project 啦？頭先嘅嗰個 timeline of computer programs 啦，咁俾個 prompt， 呢度我將個 prompt 都擺埋出嚟啦，呢個都係一個 HTML file 嚟嘅。咁其實得幾個意思嘅啫。第一個係 create a single page, display the timeline of history of computer programs, with visualization of the timeline, program icon and animations。跟住咧，佢 generate 咗之後啦，我發現咧佢隔離呢一度咧冇用啲 real picture 嘅，咁我想佢加一啲 real picture 喺中間，所以咧第二個 prompt 就係 find some real pictures for each program。而最後一個咧係 summarize the prompt， 因為我要整呢個 button 啦，俾大家睇到個 prompt 係乜嘢嘅來源啦，咁就 including this one。如果唔講嘅話，佢可能當你係一個 presentation 就冇呢個 button。咁變咗咧，成件事咧係5分鐘之內已經做咗一個咁嘅illustration， 一個 timeline。咁係由最古老嘅 ENIAC programs 啦，去到呢個ChatGPT 嘅內容嗰啲我冇 make sure 佢係啱，呢個都係 LLM 生成嘅一啲嘅嘢嚟嘅。咁仲有啲乜嘢係可以做到咧？我有個女嘅，咁佢4歲啦，要學中文字啦。咁點樣去學咧？係嘛？即係我有一個學校俾咗一個一啲嘅 flash card， 咁有一堆文字要學嘅，咁我就影咗張相，就同個 AI 話 generate 一個Cantonese 嘅 flash card 啦。咁有幾樣嘢嘅，首先係可以聽心病，第二係可以見到啲字點樣寫啦，都有個 listening challenge。心病。蘋果、果汁。咁呢個 project 都用咗我半個鐘嘅，因為爸爸因為佢連接多少少嘢，你要出到一啲語音咯，係嘛？咁你要需要多一啲嘅knowledge 去點樣連佢啲 API 去 call 佢啲語音出嚟嘅。咁再複雜少少嘅。如果你可以連接啲唔同嘅工具嘅話咧，呢一個嘅 vibe coding 咧係可以做到一啲 production 嘅產品嘅。咁舉個例子咯，如果你連去而家好興嘅large language model， 我擺2層，第一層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去 generate code，
第二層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去處理一啲複雜嘅嘢，咁又會出現啲乜嘢結果咧？第一件事，大家都可以自己整自己嘅 ChatGPT 啦，唔單止係 ChatGPT，你可以用 DeepSeek， 可以用 Google Gemini PDF 啦，可以揀唔同嘅 model， 可以有 history。咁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你用 coding， 用 byte coding， 再加上唔同嘅 service provider 嘅 API key connect 上去，你叫佢做一個嘅chatbot。咁當然中途要調整一啲display 啦、illustration 啦，加一啲 sample 啦。咁呢一個你亦都可以 call 一啲 GitHub 嘅library 去幫你做到一啲 platform 嘅。咁再舉啲再極端啲嘅例子，因為頭先咧點解我會叫做魔法咧？因為呢件事真係好神奇嘅。喺以往你係需要學好多唔同嘅 library， 你需要學好多唔同嘅 framework。舉個例子啦，你想整一隻，我諗我細個嗰陣時好想整一隻 game 嘅，後尾我發現整 game 係好複雜嘅，你要識得 coding 啦，你又要識得 art 啦，你又要識得 gameplay 啦，呢三樣嘢已經係非常之複雜㗎啦。咁有冇一種可能性就係可以簡化入邊嘅過程咧？咁同樣15分鐘，如果你知道一啲底層結構嘅話咧，你可以做到一隻 3D game。咁呢度要知道嘅咧就係即係幾樣嘢啦。你見到話個反光飛機嘅反光，甚至一啲遊戲嘅一啲基本嘅操作啦，甚至啲 display 啦。咁原來係可以喺個 browser 入邊做嘅。呢一個就係即係其實如果你知道入邊嘅工具，例如可以 connect 去一個叫做 3GS 嘅3D library 嘅話咧，咁喺個 browser 入邊你就可以做唔同嘅 3D game 嘅。咁有一啲隱憂嘅，咁其實咧大家可能同 ChatGPT 傾偈，好快就可以做到一個 HTML file 啦，係嘛？咁可以 send 俾同學嘅。咁但係咧有幾個問題嘅，第一就係你仲記唔記得你開頭 write 嗰個過程傾偈嘅內容咧？咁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嚟嘅。生成就好簡單，但係如果你冇一啲 coding 嘅底嘅話，點樣去改佢？你只可以根據 AI 嘅 command 去做一啲嘅修改。咁同埋咧，就係你諗嘅嘢未必同使用者嘅要求係 align 嘅。我哋永遠做好個 product 都會以為係呢樣嘢就係個 perfect product 啦。但係出到街例如我哋嘅 grading 嘅 platform 啦，都會有好多老師會話我需要呢一個 function， 我需要第二個 function， 或者你呢個 function 唔夠好啦。咁係需要進一步嘅同 AI 傾偈同埋完善嘅。咁第三咧就係、如果你係得一個設計嘅呢個phase 啦，你嘅嗰個 product 嘅 scope 咧，永遠都係一個即係初步嘅一個試用品嘅一個階段。因為你真係做到頭先我示範嗰個飛機啦，咁你發現雖然佢好似好好啦，係嘛，好靚，咁但係有啲嘢係唔合乎常理嘅。點解會有啲引擎飛咗喺空中咧？係嘛？咁呢一個原來係我就冇咁多時間，因為成件事要15分鐘之內做完㗎嘛。咁我上網要 download 個 3D 嘅 model。咁呢個 model 咧係佢做俾我嗰陣時咧就冇顏色嘅，冇落色嘅，亦都係將啲引擎擺出嚟，方便你喺啲 3D model 嗰陣時可以 delete， 係可以 remove 嘅。咁我就冇時間去教啦。所以咧，你其實係需要一啲嘅對於即係個底層嘅呢啲知識去 connect 呢啲 dots 嘅。咁所以咧，其實喺真正嘅，如果你想做一啲 meaningful 嘅 product 嘅話咧，你需要一個 spec 叫做 product spec。呢個 product spec 咧，係你一開頭做呢個產品嗰陣時，你已經諗我要整邊一啲嘅 item 喺入邊啦。咁呢個 ChatGPT 本身都有呢幅圖嘅，但係我覺得好啱嘅，就好似個大廈咁。你要識得點樣去 architect 呢一個嘅程式。你要寫到一啲 spec， 例如佢係咪用緊某一個 3D library， 定係佢用緊某一個OpenAI 嘅large language model。你要知道呢一個 spec， 你要寫出嚟。你一開頭咧就要將成個計劃寫好，
咁越 detail 嘅話咧，個 AI 就越可以估到你想做啲乜嘢嘢，因為個核心 of white coding 咧，其實係一個 communication 嘅過程。你將你心入邊想要嘅 product 細節話俾個 AI 聽，你講得越詳細，你嘅 focus 喺越你想要嘅 core function 入邊，咁咧個 AI 就會幫你去更加了解你嘅需要啦，因為佢要知道你嘅需要，佢先可以做到下一步嘅。個對比啦，頭先我 show 咗啲好得意嘅 case 嘅，係嘛？咁但係嗰啲 case 只不過係一個示範嚟嘅啫。咁如果你用 spec 嘅話，加一啲 specification，咁個 product 會出現啲乜嘢嘅變化咧？同教學有關嘅呢一個咁有冇諗過輸入一篇文章任何一篇文章，我舉個例子啦 ，A1 嘅呢度係一個 sample。咁其實個 AI 係可以幫你分析每一個字嘅 CFR level。可以任何一篇文章啦，佢都可以出到個 vocabulary 嘅 distribution， 喺英文分析非常之有用啦，或者係一啲verb noun 呢啲嘅。咁呢個嘅 spec 咧就係、用咗一個大嘅 library， 叫 NLP 嘅 library。咁佢入邊咧會分析每一個字。我頭先講嘅呢啲嘢，你覺得好似好複雜，但係如果你可以將我講嘅嘢重複俾個 AI 嘅話，個 AI 都會做到一樣嘅效果嘅。所以你只要知道個底層嘅背景，你就可以做到咁樣嘅 product 㗎啦。咁我哋有個 NLP 嘅 program 係每一個字都可以拉到佢嗰、個CFR 嘅 level 嘅。只要一 connect 咗之後咧，咁呢個 report 就可以做到㗎啦。同埋咧有好多 additional function 啦，可以之後加落去啦。例如 export 啦，呢啲嘅 button 啦。咁呢一個係vocabulary search 啦，我可以打任何一個可能係artificial， 咁原來佢嘅 rank 就係5000幾嘅 ，rank 1嗰啲咧就係、最常見嘅 common 啦，就係 rank 409啦。再複雜少少嘅，呢個咧係一個 3D rendering 嚟嘅。你知道咗同樣都係可以15分鐘至1個鐘之內做完嘅。咁你 connect 咗一個 3D 嘅 model 啦，然之後咧將佢變咗一個 mesh 嘅 point。咁我而家講嘢啦，你見到我嘅嘴又開啦，我嘅眼又開啦，咁佢係 real time detect 我嘅 camera 去做咁樣嘅效果嘅，可以分析面部表情啦。對於我哋例如英文嘅一啲 product 去分析嗰個同學有冇eye contact hand gesture 呢啲就非常之有用。咁如果你識得用一啲叫做 JSON structure format 嘅話咧，再 connect with 我頭先講嘅一啲功能咧，你可以做到AI grading 嘅呢個reading comprehension。個 mock 啦，咁我求其揀一條嚟做啦 ，submit。無論喺個內容啦、grading 啦，同埋個結果啦，都係 AI 嘅。咁我頭先就答咗一條啦，錯咗啦。咁但係呢一個 platform 同喺 AI 嘅年代可以做到啲乜嘢分別咧？第一就係、如果你英文差，咁用英文去解釋英文係唔 make sense 嘅。答案係 B，as old as。喺第一段入邊，作者話 humans have always been storytellers， 即係話人類一直都係講古仔嘅，所以 storytelling 係 as old as human culture。同埋你都可以 highlight 喺邊個位，咁就可以好方便同學即係知道原來點樣去睇邊一段係個 focus 啦，同埋喺文章入邊佢點樣去理解啦。呢啲嘅工具其實圍繞嘅都係一啲語音生成啦、結構化嘅呢個管理啦，同埋一啲 database 嘅。只要你知道咗呢3個 component，你
你唔需要再了解入邊嘅 detail 嘅 code，因為 AI 會幫你處理。咁呢一啲都係一啲demonstration。咁最後咧我因為尋日都見到呢個 Albert 諗緊就係各位老師有啲乜嘢真正嘅需要嘅。咁有一個幾得意嘅功能咧，就係其實 AI 唔單止要做啲 front end 好靚嘅嘢，佢都可以做背後嘅一啲嘅處理嘅。咁我舉個例子，呢一個咧係一個嘅 book report grader。咁我入一個呢個係個 backend 嚟嘅。如果有老師知嘅話，呢個叫做Python 嘅一個fast API， 係一個可以俾你 host 一個 web service 嘅。要耐少少啦，因為佢會處理一個document 嘅 file 嚟。咁仲有少少時間，其實我都想分享一下嗰啲coding 嘅 IDE。頭先咧我就 show 咗喺 SEO Academy 入邊啦，同老師係可以做到一啲簡單嘅 HTML 啦。喺現實我哋作為 startup 或者我哋係真係 code 一啲程式嘅話咧，我哋會用 IDE 嘅。咁有一個比較我會建議老師用嘅咧係叫做 Kiro。但係而家就可能要等 waiting list 啦。呢一個係 free 嘅 from Amazon 嘅。另外一個咧係 Cursor。咁 Cursor 咧就都可以 download 同埋免費試用2個星期嘅，如果我冇記錯。入邊亦都包晒一啲嘅即係AI 嘅 agent 咯，我哋叫做，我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咁我開咗個新嘅 project 咯，呢個就係 Cursor 嘅 IDE。咁入邊咧嘅功能咧最緊要啲字好細啊，可能睇唔到。但係入邊最緊要嘅咧係教一個叫做 agent mode。agent mode 咧就自動化所有嘅流程啦。咁我寫咗段 prompt 啦 ，generate HTML file about web coding, use a rocket launch animation。右邊嘅 agent 開始已經自動化去 generate 嗰個 HTML code。喺佢做嘢嗰陣時咧，有陣時我哋就等待嘅過程係比較長嘅。咁我哋可以翻去之前啦，睇下我哋嘅 book report grade 好未啦。可能有啲問題，呢個 book report 唔緊要，我翻去 Cursor 啦。咁佢咧就做好多 coding 嘅，原因咧就係當你同呢啲 IDE 嘅傾偈嘅過程之中咧，佢有一個底層嘅 logic 嘅。就係佢同你長期對話入邊咧，佢會知道究竟你作為一個 coder， 你嘅喜好係邊一度。有一啲人咧係中意寫 spec 嘅，一開頭將成個計劃全部都 list out 出嚟。有一啲嘅人咧係中意 vibe coding 嘅，就即係一開頭我就係有個概念嘅啫，我想整個井字過三關。咁佢出咗一個簡單嘅 code 出之後咧，我再睇一睇嗰個效果如何先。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開個 folder setting 啦。sorry。呢一個就係頭先生成嘅一句 prompt 嘅一個結果啦。咁當然細節嘅位老師都係同嗰個Cursor 用 natural language 去溝通嘅。
我想佢 remove all text 啦，你其實喺改入邊嘅內容嘅話咧，都唔需要對住個 HTML file 去改入邊嘅細節嘅，你都可以用 natural language 同佢溝通。第二段我唔想要邊個字，我想佢變做繁體中文，我想個底色變做紅色加藍色呢啲嘅嘢，只要你講得出，個 cursor 都會幫你做到出嚟。咁今日更加多係一個分享，因為老師其實你自己都可以 download cursor 去玩呢啲唔同嘅 function。你做到啲乜嘢 product 咧，其實係基於第一 Albert 話啦，你需要嘥啲時間嘅，因為你需要由個結果入邊睇翻我想佢下一步改啲乜嘢嘢咧，呢一個係需要時間去留意嘅。第二就係你身邊嘅工具越多，例如舉個例子啦，你識得SQL 嘅，你識得 database 嘅。而家你就可以話我想個HTML connect 去個 database，我想呢一個咧係可以入去個 database 儲翻低嘅。咁你只要知道呢一句嘅語言，你可以用呢句説話講到出嚟咧 ，AI 就可以幫你做到。當然你對於入邊嘅細節越深嘅話咧，你就可以fine tune 一啲更加細嘅細節嘅。打翻去睇啦，我叫佢攞晒所有嘅 text 嘅，咁佢都冇晒嘅，成日得個火箭嘅 animation。咁仲有一啲唔同嘅嘢，就係你見到後邊有啲好靚嘅library 啦，係咪？有啲甚至有啲 mouse over 嗰啲 effect 啦。咁呢一啲嘅嘢咧，如果你知道你Google 去 search 啦一啲React 嘅 library， 你見到個 demo 好靚啦。咁今次你唔需要真係寫一啲 code 去 call 啲 library， 你只需要同個 IDE 話我見到一個 link 入邊咧有一個我想要嘅效果，咁 AI 就可以幫你做到咁嘅效果出嚟。咁我今日分享嘅就即係大概就係咁多啦。咁主要都係因為時間有限啦，我主要都係俾唔同嘅 project 等老師係可以見到究竟而家嘅 AI 係去到邊個level 啦。或者我哋作為 startup 嘅話，呢一啲嘅工具會幫我哋可以快速產生一啲嘅 prototype。